各位同學，大家好，我係新傳學世界黃老師。今日會同大家一齊嚟寫花鳥字。今日我哋會寫嘅係吉祥。咁我哋會用到頭先學過嘅花鳥字技巧嚟寫嘅。首先，我哋先準備好畫筆。咁畫筆咧，我哋開始寫嘅時候咧，就會已經點好兩隻顏色㗎啦。好，我哋開始寫啦。首先，我哋利用筆面壓落去，一直向下拉。好，嚟到差唔多嘅位置停一停。有需要嘅話，可以補充返少少顏色。好，跟住我哋將支筆擰轉過嚟，用另一邊嘅顏色。我哋喺斜斜地呢個位置打橫畫過去，再拉返落嚟，形成竹節。之後我哋會用到筆尖嚟畫竹葉嘅。好，咁我哋會用到筆尖呢一個部分。然後我哋會畫一朵係花鳥字入邊好常用到嘅螺旋花，佢通常咧會用嚟代替一啲橫畫嘅。好，咁我哋先用筆面壓一壓先，跟住我哋成個筆面向右拉移動，嚟到中間嘅位置咧，我哋盡量保持筆尖喺中間。好啦，完成咗三畫之後，我哋繼續拉支筆。好啦，同頭先嘅過程一樣，我哋先會壓一壓個筆面嘅，然後我哋喺呢度開始移動筆觸。跟住我哋會做第二層。好，我哋可以利用筆尖畫返個花托。咁吉字嘅部分咧，我哋就完成㗎喇。嘅。我哋先點落去一下、兩下、三下，做咗第一隻翅膀啦。一、二、三，做咗第二隻翅膀啦。咁我哋會用筆尖畫返蝴蝶嘅身軀。然後咧，我哋就會開始畫橫畫㗎啦。咁我哋畫橫畫嘅時候咧，會將支筆上下咁樣移動嘅。咁你會見到移動啦，我哋喺轉彎嘅時候畫過嚟，慢慢收起，令到佢變尖。好，同剛才一樣，我哋會用到相同技法嘅。我哋會用筆面嘅移動去製造一啲紋理。我支筆擺喺度，我哋今次咧係左右咁樣移動。去到下邊嘅時候，我哋收返細。之後支筆我哋擺喺度，向右畫少少，形成一點。好啦，嚟緊咧，我哋會畫兩朵花蕊嘅。好，咁我哋喺呢一個位置將筆面擺好，向左畫。另外一邊亦都係一樣，擺好之後畫落嚟，呢邊可以畫返過嚟。好，同頭先嘅技法一樣，我哋先壓咗一壓先，然後我哋慢慢移動支筆，
去到中間嘅位置，盡量保持筆尖喺同一個位置。好，我哋會喺呢個位置平放支筆，然後筆尖保持唔喐，咁樣畫過去。然後我哋支筆上下移動3次，1、2、3。跟住我哋會用筆尖嘅部分嚟畫草蜢嘅軀幹。好啦，呢一個位置我哋用筆尖。好啦，跟住我哋會畫一個樹幹。好，我哋喺呢一個位置畫過嚟，然後用筆尖嚟做樹枝。跟住我哋會畫一啲花。我哋都係會利用筆尖畫花嘅。咁我哋喺筆尖點咗需要嘅顏色之後呢，就可以喺喜歡嘅位置點出一啲花啦。咁我哋可以點6朵花畀佢啦。好啦，我哋將筆面平放好，然後我哋會左右咁樣移動嘅。咁去到最尾嘅位置收細啦，然後畫返啲植物。最後我哋攞起黑筆，畫返一啲花托、草蜢嘅眼睛、觸鬚、隻腳，咁亦都可以喺花之間加返啲花蕊，最後幫蝴蝶加埋觸鬚，咁我哋嘅花鳥字就完成啦。